我哋係三丁友，我係細丁，我係中丁。我係大丁。大家好，我哋三丁友，我係碧丁。我係中丁。我係細丁。係前幾日咧，有冇睇嗰個 TVB 嗰個 Big Big Channel 嗰個 show 啊？有啊。發生咩事啊？有，唔係因為咧，即係其實咧嗰日我係沖完涼之後咧，洗頭之後喺度開電視喺度睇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咧，真係好無聊咯。我唔明點解，我到而家我都唔明點解有個咁樣嘅 Apps 喺度咯。佢個節目係點樣啊？佢個流程係因為佢一開波咧，如果我睇咧，即係我淨係立嘅啫。佢係一開波咧，就係有啲明星咧走出嚟啊，跟住之後就自己攞住每個人攞住個電話啊，跟住就喺度開 live 啦。跟住有啲人又唔知送花，好靚好靚嘅，你點樣問啲咩問題咁樣啦。跟住之後後尾咧就逐個喺度介紹，其實即係佢好似係想用電話個 apps 嚟開一個新嘅台咁樣嘅節目咁樣啦。但係其實我覺得無謂咯，即係我唔明點解你喺電視台你自己拍戲、唱歌，我唔明點解要搞一個咁樣嘅節目嚟引人哋去睇咯。都唔出奇嘅，佢之前買 TV Super 都係咁樣啦，其實。但係我覺得佢咁樣開咗一個呢，俾明星直播，其實對於追星嗰啲人我都覺得有幫助。但係我覺得最無聊就係佢喺個電視面前要啲藝人度扮直播咯，呢個真係好無聊咯。其實係咯，我真係覺得呢個我一定唔會 down 呢一個 apps 咯，即係我唔係要人哋唔好 down 咯，但係我真係覺得我唔會去有興趣，暫時我真係冇呢個興趣睇咯。同埋我覺得有啲呢，佢係上咩有啲節目嘅 live 嘛，跟住我覺得如果我睇嘅話，即係我電視睇完，跟住可能佢哋新聞會有講佢哋點樣睇呢套戲，我唔需要睇 live 再聽佢哋點樣講咯。我覺得好似重蹈覆轍或者多此一舉咯。但我覺得佢係俾明星開 live，我覺得冇問題嘅，因為我覺得明星開 live 一定有人睇噶嘛。但係佢之前呢咪大肆宣傳請 KOL 嘅，你有冇睇過 Big Big Channel 呢？但係其實我想問一句呢，其實我唔知咩 KOL。我都唔知啊。我呢排成日都叫呢個 term 咯，但係我唔知 KOL 其實係咩。好啦，一陣我哋揾下係咩嚟。如果我冇記錯，KOL 係佢某個特定嘅專長係特別勁咯，做得好叻咁樣就會變成咗 KOL，即係呢個項目嘅 KOL。如果我煮嘢食叻嘅話，我就係煮嘢食嘅 KOL 咯。佢嘅意思係咁樣。唔怪，因為我就係見佢好似分咗好多個唔同，例如話咩有唱歌 KOL 啊，跟住之後有唔知咩煮嘢食 KOL 咁樣咯。但係原來係咁嘅意思。因為其實咧，有時候我覺得咧，而家佢即係你嘅科技進步咗啦，咁可能好多時候你喺網上面或者喺其他途徑，你可以知道好多明星嘅自己動態啊，或者點。但係有時我會覺得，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啦，我覺得咁樣做咧，其實冇咗一種佢係明星嗰種神秘感。冇錯，佢係貼地咗，但係我覺得即係我會覺得唔矜貴咯。即係你可以成日見到佢啊，你可以成日即係有啲人嗰啲有嗰句説話叫咩啊？即係你見得多你就。即係就冇乜感覺㗎啦嘛，即係你明星硬係你會覺得佢真係似一個明星，你就會好似去追佢，你會覺得哎呀要追佢，我要先有呢個難度，咁你就會先好似引到你去睇佢呢。但係而家咁樣，我覺得有時佢拍劇又會爆晒佢啲劇本啊，拍緊咩戲啊，跟住之後幾時又會上啊，而家做到邊同邊個 partner？我覺得佢呢啲有限制嘅，即係經過公司要去做得呢樣嘢，佢都會有佢嘅限制，但係。明星我理解去做呢一樣嘢啦，但我最唔理解就係咧，佢 Big Big Channel 除咗明星要做直播之外咧，佢請嘅 KOL 翻嚟咧，可能係啲大專生啊、大學生啊，係一啲素未即係嗰啲素人啊叫做，你未見過嘅，你會見到好多咧，佢哋出嚟介紹咧20歲咩大學出嚟，又係咩嘅 KOL。我覺得呢件事你有冇啲無謂？邊個會睇你啊？即係會唔會有人睇咧？特登整個節目出嚟，即係。好似又捧緊一個唔係好知咩人嘅人咁樣，但係又唔知係咪有人睇，好似投放咗啲資源落啲唔係好受歡迎嘅嘢度咯，唔知係咪有人睇？係啊，我覺得你要有一定嘅知名度咁樣，令到或者有啲好特別嘅去吸引人哋。但係我覺得而家 Big Big Channel 就係佢好似揾好多個人嚟想開 live，好似搞到好似好豐富咁，但係其實我又唔知佢究竟係做緊啲乜嘢，我真係冇呢個興趣去睇呢啲節目咯，就會變咗好似。我覺得可能佢要做多啲宣傳咯，或者真係俾人知道佢係做乜。因為其實好多人到而家可能我阿媽都問緊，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咯？咁係，可能係吸引後生一輩嗰啲市場咯。我阿爸都唔係好知喺度做緊啲乜嘢嘅，即係喺度諗喺度做緊啲乜嘢。其實開咩 live 啊？真係唔知，同埋
其實好低成本嘅啫嘛呢件事，你真係個明星攞住部機對住自己影佢做緊啲乜嘢，係啊，其實屙屎垃圾都對住自己咁樣。就變咗佢連拍攝團隊都係慳翻咯，俾明星自己嚟咯。咁係一個創新嘅做法嚟嘅，但係我都覺係嘅，但係我覺得好似好夾硬嚟咯。即係佢夾硬，人哋平時想開 live 就開噶嘛，即係 IG 或者咩，即係自己做緊啲咩特別嘢嘅時候，可能佢真係突然有一日覺得得閒，可以同啲 fans 去互動就開。而家你好似夾硬逼佢呢，你每日幾多點就要開啊，每日幾多點又開啊，即係好似你冇嘢做你都要開啊，即係覺得好似就變咗一種冇咗一種新鮮嘅感覺呢。你追住有時呢，有啲 IG 或者 Facebook 啲人開就話，喂，佢而家開 live 啊，俾你睇下啦。但係而家你反而就係、好似你真係純粹睇佢都要做 show 咁咯，明明佢開 live 係啊，但係佢有啲 live 好似譬如佢嗰啲有啲 band show 啊，澤威廉嗰啲呢，佢會開 band 噶嘛，咁佢一個時間特定嘅時間特登開個 live 去做，咁我覺得有人睇，咁特定嘅時間當一個節目咁睇嘅。但我最唔明白就係呢，佢有一個就係麥明詩呢，就係開 live 嚟教做功課補習，我真係唔係好知呢個做乜嘢呢。我真係唔係好知呢個做咩，咁即係我每一日報功課，咁我想問你係咪要等你開 live 先問呢？同埋我咪真係會特登問你啊。其實係啊，即係我諗我想問你啲私人嘅問題多過會想問你功課嘅嘢咯。你同林作近排點啊？啱啊！近排有冇男朋友啊？我就係想問，唔通問你1+1都要幾多咩？0.08點樣計啊？咁樣。唔係啊，即係冇呢個興趣做呢樣嘢咯。同埋我覺得有時會好明白 TVB 又好想創新啲啊，去做一啲更加去吸引，即係唔會話再係以前嗰一輩嘅年齡層，可能仲想即係細個嗰啲啊，或者青少年嗰啲就會好想去引佢哋去睇咯。但係有時覺得佢做緊嘅嘢呢，好似好夾硬嚟咁咯，即係我覺得。唉，我都唔知啊，即係你可以慢慢嚟咯。但係你唔好一時之間呢搞咁多，又賣 TV Super 咁樣都可以嘅。但係之後你突然間又搞呢個開 live 呢，都係不過都好嘅，俾啲機會，可能俾啲冇咁出名嘅，即係嗰啲明星啊，可以試下上啊。即係譬如可能許家傑啊、澤威廉啊呢啲，之前冇乜人點樣認識佢哋噶嘛。可能而家多咗個 live，佢哋可能會真係多咗人認識咯。咁都係好事嚟嘅，俾多啲機會俾新人。其實我都知道外國有個更即係都做得幾好嘅 apps 咯，就係叫 V Apps 啊。咁佢係好多韓流嘅明星啦去做啦。咁佢開 live 其實基本上就已經有幾百萬人去睇咯，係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去睇咯。點解佢可以做得咁好？點解 Big Big Channel 唔可以做得咁好呢？我估係因為真係做 show 咯，同埋個明星可能成日呢，你唔喺個地，即係你唔喺電視上面見到佢呢，你唔出，即係佢唔出名啦。咁引唔到你嘅興趣去睇佢啦，所以你就覺得 Big Big Channel 好多人做嘅節目冇咁好睇啦，因為做嘅明星啊，即係開 live 嘅明星唔係你中意嘅明星咯。若然佢揀啲原來大家都中意嘅喎，例如可能近排 hit 嘅唔係話近排 hit 啦，或者講嘢係比較叻嘅農夫啊、陸浩明咁樣啦，係咯，如果佢哋開 live，即係佢搞笑啊嘛，搞笑氣氛，我估可能會吸引到更多人去睇咯，就唔好沉悶到又要咩教人做功課啊，咁我覺得呢個 topic 太悶啦，大家都年青人唔會想睇咯，即係我如果作為60幾歲嘅阿婆，我識用電話我都唔會去睇啦，係嘛？所以我就覺得 Baby Channel 興唔起就係因為太做 show 咯。如果佢話要貼地嘅話，佢又唔係做得好貼地喎。佢因為佢好似 show 咁樣啊嘛。但係如果佢個規格又唔似做 show 咁樣咁好睇喎，所以我覺得佢浮游喺中間呢，令到大家都冇興趣咯。即係我覺得好似佢自從 TVB 去谷緊 Big Big Channel 呢，就好似係點講好唔自然咯。就算你去做 live 都唔係啲人想去自己想去做咯，係硬係好似你只不過係轉用手機嘅模式去睇電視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好似冇乜。就冇乜嗰種特別，係啊，其實仍然都係咁啫嘛，但只不過啲明星自己影咯，就係所以就變到好似我唔覺得有咩咁特別嘅位咯。然後佢就好似夾硬就揾好多人啊，就開好多嘅台啊，就好似好多節目整豐富佢，但係其實咁如果係咁，我睇 YouTube 睇 YouTuber 仲好啦。係啊 ，YouTuber 嗰啲素人仲好睇啦，成日可能串喺而家有咩現況啊，或者咩好過睇個TVB Baby Channel 嗰啲節目咯，我覺得啦。同埋佢 YouTube 嘅話，你睇 YouTuber 嘅話，佢嗰啲影片嘅質素啊，或者佢自己落嘅心機嘅話，都仲多，唔需要去特登去睇你唱歌或者係咯。係啊，所以我覺得 Big Big Channel 其實真係有啲大嘅變化咯。我哋未來呢5年可能睇下佢有咩有咩新嘅變化啦。希望唔會就係因為咁樣執咗啦。應該都
會繼續發展嘅，因為其實佢除咗俾藝人開 live 咧，我見佢都整咗好多啊一啲預備嘅節目，預設嘅節目嘅，即係嗰啲咩幫家長啊，揾學校啊，探訪，即係跟住有咩親子活動區咁樣啊，跟住又有啲其他唔同主題係預先錄製好嘅，咁都擺咗落去嘅。咁我諗都唔係淨係睇佢哋明星做 live 咁悶嘅一件事除嘅，咗因為其實就咁明星做 live 其實好低成本，咁我相信一個電視台應該就唔會做呢樣嘢嘅，係咯。唔緊要咯，睇下咯，可能假如時日佢哋係可以做得好啲呢。